set 喊啊兩個人都。Minnie，你呃咗我去啲咩地方啊？咩？試過第一間已經想抌低咗 credit card 啦。Hi，I'm Jane。我係 Minnie。我哋而家係呢一個擁有人生日落啦，又有得玩又有得食，最正嘅巴厘島啊！大家 Love it！我哋今次由倉估玩到水明洋，真係做足功課，收藏咗大量嘅正餐廳同埋好行嘅地方。如果你哋都諗住同你嘅女友一齊去巴厘島旅行嘅話，呢條片就啱晒你咯。喂，我係你呢，就記得一定要留定我哋個 list 啦。你估我哋亂揀㗎？咁識玩就梗係用心揀啊，跟我哋玩啊 ！Let's go！ 睇片！一入嚟咧，已經覺得咧佢呢一間啲質量係非常之好啦。好靚啊！黐線，係 Central Marshall 加 Zimmerman 嘅感覺咯。我哋睇下個價錢先，好唔好？我自己咧好中意啲毛巾料啦，香港又好難揾到啦。嗱，靚嘅呢件。啲料都靚嘅，睇下幾錢？個18千萬、10萬、8萬、359萬。百幾萬咁平，百幾蚊啫喎。唔係，嗰個係30萬。 1000蚊度係咪？1500度。但係如果1500蚊有晒你頭先講嘅 Central Zimmerman， 係咯。1500蚊我 OK 啊，不過我想計下，咪真係1500蚊冇呃我喎。喂，呢條褲都好靚喎。呢個就平啲喎。嚇，仲平啲添啊？呢個幾廿萬啫喎，呢個60幾萬啫喎。咩呢？點試過第一間已經想抌低張 credit card 啦？喂，佢呢一個綠色都好靚喎，好似要整翻件呢個連身喎。This is cute， 同埋咧，佢呢度有個馬路嘅扣咯。出唔出嚟㗎？出唔出嚟㗎？可以嘅。出嚟。我中意呢個多過啱啱綠色嗰個咯。咁呢一套靚啲。呢個係咁樣斜上去喎，隻腳都。唔好意思，記得我條底褲喺入邊。唔係好靚啊！我覺得你呢個，喂，有生果，你要唔要一樣？呢個 only one colour？ 喂，呢件好 fibre 喎，呢件。呢個係喺香港咁樣，已經可以去 Soho House 做嘢都係咯，真係唔使再襯咯。係咯。I'm getting this. Yeah. Wait, this bag is kind of cute too. 點算啊？點算？Do you wanna just take my credit card? Everything is so cute. Hello. 呢個都可以係，我喺香港會多着咯。一開始知道我啲嘢，連啲 accessories 都係有 vibes。我中意喎。Only one? This one only one? 鬥啊，又要鬥啊，又要同 Minnie 鬥呢個袋。佢想同我爭袋啊！你買完之後，你會發現個袋喺酒店度消失咗。點知原來去咗佢個房度。其實我哋已經揾咗其他啲咧都想去睇嘅袋，但係呢一個我唔想放低佢。佢話得一個咯。Do you wanna come home with me? Yes. It said yes. 你知唔知呢個世界咩叫做有求必應？而家有2個新嘅喺度，可以即刻用 match， 唔使爭啦！而家變咗妹字同 PP 啊，我哋好。真係佢個皮啦，我哋要諗好佢就係我哋一陣都會見到好多啲釘袋，但係一定係唔同噶嘛。係啊，佢入邊啲皮呢啲位都係做得好靚，即係一個 really good quality 嘅袋，同埋佢係1700蚊嚟講嘅一個皮袋，I think 已經係都幾物有所值咯。嚟巴厘島係唔使帶衫嘅，其實我哋個篋仲要爆晒。我諗我準備好真係要買到一個行李翻去。我老公仲興奮過我而家。即係 ricotta cheese 個味咯，你試下。Okay, I wanna try the ricotta too. Thank you. Thank you. 好好笑容啊佢哋。好冇味啊！好
gelato。呢一間 gelato 似好正喎。So SCM and SCO. 有冇味？你揀咗咩味啊？ You're living the best life. The first time we stepped out like this, so. I'm excited for you guys. You wanna be on YouTube? Meet new friends from Amsterdam. Having ice cream. We are here for a month now. You really love it here. Yeah. Do you work digitally? Yeah. 早晨，而家係第一集嘅媽媽逃生記。我哋啱啱靜悄悄地離開咗酒店房，去邊呢？我哋今朝去做 Pilates。可唔可以幫我拉翻個太陽眼鏡落嚟？靚女，真係靚女，就得靚女。So，我哋發現咗我哋酒店附近有一間叫做 Pilates Project 啦，一定上網睇咗。It's actually pretty good。我哋而家咧就會開始我哋嘅一日去做運動。你見 Minnie 最中意嘅芭蕾活動。Hi Doggy， 你要準備同啲大 fit 佬啦，快啲入全部人都去。好 fit 咯，Minnie 你呃咗我去啲咩地方啊？好啦，快啲入去準備接受運動。黐線，嗰啲人全部都係熱愛運動身形咯。你咪會變做其中一個咯，行入去啦，送你翻學咁。拜。我翻學。哇，評價超高啊，媽咪！真係超正咯！即刻上 book 聽日再過嚟啦。我好開心你愛上咗 Pilates 啊！呢個主要咧係佢第一次喺 Reformer 度做。好彩 Minnie 讓咗佢個位俾我咯，如果唔係我做佢嗰個 mat 一定頂唔順咯。我俾咗佢睇我頭先 mat 嗰陣係做啲咩啦，佢話哇，我哋做唔到啊！冇得揀 level，我嗰個有得揀嗰個重量啊嘛。唔係，但係咁我嗰個你中意，你都可以唔綁嗰個 weight 喺個腳，或者唔拎住個 weight 嘅。但係始終都係一個比較需要大嚿啲嘅 muscle group hold 住咯，mat 覺得。一開始佢話 warm up your body 嘅時候係咁叫我即係頂條。哎呀！即係頂到頂啊！頂嘅。頂嘢真係。好啦，我哋而家咧就翻緊去睇下啲女起咗身未？你估下佢哋起咗身未啦？ Namaste， 希望未啦。頭先話不如當佢哋未起身啦。我淨係想玩咋，你呢個阿媽真係好有問題㗎。冇人揾我。呢個真係媽媽逃生記啊！我哋而家又要進入翻呢個 shopping 嘅模式。超正！我哋又揾到一間好靚，又會燒你哋嚟巴黎嘅三號頭。呢一間咧就 house 頓篤啲嘅。哦！哇！靚，Minnie 試下先呢件，大開中門啊呢件。但係始終又冇得着啲嘢喺入邊，燒有啲 sharp。唔可以。你睇下佢後面係有一個小頸巾咁樣啊。都 OK 嘅呢件。呢件就冇咁特別嘅。係咯，你有啦呢件。可唔可以揀啲毛㗎？但呢件會成着啊嘛。咁都係嘅。How about this? Does it have? The last one too. Okay. Large 喎。Oh, this one's large. Oh, OK。你識唔識英文㗎？掂都一酷酷地咯。哦，呢件都好靚喎，喂，呢件要試啦。先睇下幾錢。係，我都想知佢啲嘢幾多錢。成日入咗鋪咧，哇好 Q 好 Q 啊！但係唔睇價錢咯，呢啲女人。我估。OK。千零蚊咯，1000零蚊咯。 You ready? Yes。 30萬1500蚊咯，係咯，合理咯，我覺得1500蚊。同埋佢好 soft 㗎，佢啲料。咁佢呢啲咁樣樣又有牌，即係佢係靚 quality and sharp。哇 ！Shit，Minnie，我覺得你要買咯，勁靚喎，個螺有強好 OK 喎。支持 Minnie 買嘅扣1。
掂唔掂啊？呢套呢套好掂啊，我覺得。雖然呢條咧，JJ 頭先都話好似有啲差唔多，但我一摸佢個質地咧，哦，好滑，好舒服。即係佢好 soft。跟住後面呢一個位係呢件要啦。呢個都無敵 Q，但係佢無敵透啊！係無敵透，但真樣睇唔過咗鏡就特別透咯。但係無敵 Q 啊呢一個，即係着泳衣入邊其實 OK 嘅，即係海島風情咯呢個。轉個靚頭，我已經嚟咗呢一條網紅街附近，好多人去嗰間 JJ Studio 呢一頭嗰度再買衫啦。咁呢一間咧，我哋入到嚟咧就係 slow fashion 嚟嘅，佢就係一個比較環保 concept 啲嘅設計啦，同埋都係啲簡約風少少嘅。你有冇覺得呢間都好似啱你啲啊？梗係啦，因為比較係啲恤衫啊，可以用啲麻質料咁樣，我覺得有好幾款都幾有氣質。一齊試先。嗱，我覺得呢條裙靚唔靚？啲仙女係啊，好似如果我死嘅時候，我想着呢度喺啲頭出現啊！擺定棺材衫啊！係另外一款。OK，知道我似咩啦？你知唔知我似咩啊？唔知。哇！呢個就係佢哋非常之出名嘅 pastry。其實咧，佢係冇乜真係好特別，但係佢啲 pastry 我真係聽好多朋友講都話真係好好食嘅。佢有一個 dirty croissant 係嘔滿晒朱古力喺上面。可唔可以請我食一啖？It's good pastry， 係非常之鬆軟啦，但係好甜咯。佢揀咗呢個，我最中意係食原味嘅牛油 croissant 啦，因為離開咗間餐廳唔夠3-4個字。我哋已經充滿收穫，條頸上面已經戴緊呢一個嘅新頸鏈，新 bangle。買咗個粗戒指，好靚啊！你呢隻都，同埋一個頸呢條都靚。Thank you，再買家私。呢一頭行街咧，其實係我哋，我可唔可以睇埋？講埋先啦，邊啲講埋先？呢頭行街好似係最啱睇咯，其實啲嘢係啊，真係，即係下下都拎住個袋走。係啊，我哋揾到呢間食物真係好靚喎。其實咧佢都幾靚，嗰個 stone 好似我呢個，唔係我呢個字啲，但係你都有啲似 moonstone 喎，你中意？係啊，佢呢一個咧係有 silver 同埋 gold 兩個顏色 mix 咗。呢個我覺得香港都會戴啊，係嘛？都要買少少 statement 少少嘅。呢間都幾靚喎 Lilo Bird。Chanel 買定唔買啊 ？Chanel 一個朝頭早就使咗3000蚊出去，呢個巴厘島真係好恐怖，好恐怖。每買一個 jewelry 咧，佢都會有一個 meaning。佢 pack 嘅時候就會 thank you 擺埋落去。Hi guys，我哋而家嚟到呢一間 Gather 啦，係我好想嚟，最終嗌到 J 同我一齊飛馳電掣嚟咗呢度。呢度真係超有丹麥嘅感覺啦，我而家好似去咗歐洲旅行咁樣咯，同埋佢入邊咧有好多健康啦，同埋 cheeky 嘅 option。你睇下呢一個正啊！黐 croissant 入邊係有 salami， 哇！跟住呢一個係 chocolate smoothie bowl 啦，我哋都揀咗啲兩個人嗌3樣嘢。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蛋 mushroom， 再加呢個嘅 sourdough， 同埋佢呢度真係 mind blowing 嘅一樣嘢咧，係佢呢一杯嘅 matcha cloud。佢下面咧係有呢個嘅 coconut water 啦，上面仲有啲 foam of 啲 matcha 撈埋一齊，佢嗰種甜味係非常之 fresh 同埋 natural 啦。即係都係 matcha，但係佢有啲鮮甜嘅椰子底喺度。係啊，it's so good。
飲。其實我哋介紹得嗰啲餐廳嘅 area 咧，都係好值得去嘅。即係我覺得呢個成條街又多嘢行啦，樣樣嘢都得人啦，有雪糕，有賣衫，有餐廳、咖啡，乜都有，又近我哋酒店，係跟住我哋啲行程你就掂晒住埋我哋間酒店添啊，可以。佢而家呢個好似一個 chocolate mousse 咁樣，佢真係 literally 好似一個 chocolate dessert 咁。Hello， 琴日飲完嘢，我哋決定咗唔可以再食 brunch 嘢。今日要做啲咩？我哋揀咗間 Pho， 咁佢咧就好特別啦，有雞同埋牛嘅選擇啦，同埋咧，佢叫呢個湯做 collagen soup 啦。我覺得佢啲粉咧係特別彈牙嘅，即係佢啲河粉同香港用嗰啲有少少唔一樣。泰國嗰啲 pad thai 嘅粗煙係啊！佢仲有好多呢一啲嘅小食，有春卷啦、雞棒啦，同埋呢一個蝦嘅控，試下佢咯。同埋我覺得咧一定要嗌呢杯嘢飲咯，撐妹啊！撐妹，撐妹，有啲似 Mojito 但係 spice。Yeah, it's really good. 都好食啊！試下，都幾 juicy 喎呢個雞，有啲 turmeric 咁樣嘅味。佢有好多菜同埋上面咧加住泰式辣醬咁樣啦，幾好味喎！我哋最後一站咧揀咗嚟呢個 Seminyak， 咁住 Seminyak 咧，我覺得真係避唔過一定要住最好嘅 Potato Head 噶啦。始終咧呢度就有最正嘅 beach club 啦，而係你住喺呢度嘅話咧，你係可以享受埋住客嗰邊個 pool，which is 咧有同一個最正嘅日落。我同 Minnie 係被呢一個日落感動到喊啊！真係太誇張，靚到你係會覺得我接受唔到啊！ Thank you，你睇下仲要無啦啦有人射支生果仔俾你。 Thank you。feel 唔 feel 到呢度嘅人係幾咁 nice， 同埋成個入住體驗係令到你真係 feel 晒 home 啊！咁我哋兩個咧就 book 咗兩個唔同嘅房型啦 ，Minnie 就係 studio 啦。咁我咧因為一家大細就 book 咗個 suite 啦。我哋間房都係超舒服啦，而且佢一日係會清潔2次啦。 More than twice to be honest。係啊，佢好中意清潔我哋間房啦，所以我哋係咁落完去玩之後上到去又有全新嘅房去住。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呢度點解會被列為50 best hotel 嘅原因。係啊，呢度嘅餐廳咧分別有印尼菜啊。海鮮，跟住又有素食餐廳，所以整體嚟講咧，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入住呢個 Potato Head 嘅。好啦，咁我哋呢個12日嘅超長巴厘島之旅咧，就咁就完咗啦。我哋老實講，真係唔捨得到，已經諗定下一次係幾時啦。即係歡樂嘅時光真係過得特別快，但係真係巴厘島係好容易令人愛上嘅。只要你跟住我哋嘅行程去玩、去買、去食嘅話，包你有一模一樣嘅體驗。好啊！如果中意我哋 JM 嘅話咧，就記得 follow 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like 埋我哋條片啦，follow 我哋嘅 IG，我哋下次再見，拜拜。